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licia， 加拿大政府注册移民顾问。每个礼拜的、移民的信息咧、资讯咧，就是想同佢分享下一个 news tidbit 嘅一个一啲最新的消息啦，咁样。咁今个礼拜同你哋分享嘅咧，就是联合国有一个呢个人权组织啊，咁啊去加拿大嗰度受视察。咁啊两个礼拜之后咧，佢就 come up 咗一个 idea 啦。个 idea 咧就是佢觉得加拿大嘅這個 close work permit， 即是將個 work permit 去同個僱主聯繫一起的，即是意思就話，如果你有個 close work permit 咧，就俾僱主解僱咗咧，你唔可以同其他嘅僱主做嘢嘅，要重新再申請個另外 另外 work permit 嘅。咁啊，呢個人權組織咧就覺得呢個咁嘅措施咧政策咧就係、是、佢就叫做現代的呢個人口販賣 contemporary forms of slavery， 咁咧就係而家咧就係組織緊告緊加拿大政府啊，想用呢、這個聯邦法庭咧就係、是、禁止呢個移民加拿大移民局咧再發呢個 close work permit。佢意思就話咧用呢、這個加拿大嘅叫做 Canadian Charter of Rights and Freedom， 即係一個加拿大人權嘅自由的法律啦，咁樣就保障人咧就可以自由咁樣移動嘅。咁佢仲用呢個咁嘅法律咧，就係告加拿大政府話呢個咁嘅 close work permit 咧係 unconstitutional， 就反憲法嘅。咁樣咧就係而家有個 class action， 即係意思係 group 埋一班人一齊咧就告加拿大政府。咁希望法庭咧就係將呢個 close work permit 呢個政策咧就永遠消失啦，咁樣。咁啊，最新有啲咩嘅最新嘅消息咧？我哋同你繼續咁樣去follow 緊，咁呢個都幾有趣嘅。咁啊，今次就同大家分享到咁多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